相信大家對於貓嘅 cafe 啦、狗嘅 cafe 一啲都唔會陌生㗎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同貓頭鷹一齊玩遊戲，之後同豬一齊食嘢呢？咁等我帶大家去東京去感受呢3間唔同嘅動物 cafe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段片嘅話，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嘅。大家見到啲貓係咪好得意呢？但係今次嘅主角唔係佢哋。好啦，終於嚟到我哋行程今日第一個景點，就係食呢個貓頭鷹 coffee shop。咁呢，我哋應該行多幾分鐘就到噶啦。咁今日天氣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哇，好舒服。咁呢，其實啱啱過去嗰個幾鐘呢，我已經使咗我人生嘅幾年嘅人工去買卡，所以我哋緊要自己縮實。Anyways， 我哋就要試呢間貓頭鷹咖啡店先啦。正間嘅主角就係貓頭鷹 coffee shop 啦。我哋終於到咗呢個貓頭鷹 coffee shop。咁邊度啊？有超多貓頭鷹啊！咁其實咧，呢度每一隻貓頭鷹咧都有佢個名嘅喎。唔知大家又中意邊一隻貓頭鷹呢？咁大家記住啦，喺呢個貓頭鷹 cafe 一定要好安靜嘅，因為當你嘈一嘈或者跌低嘢嘅時候，啲聲都會嚇親啲貓頭鷹嘅。咁我哋喺凳出面之前都睇到好多貓頭鷹嘅相啦，咁佢都會介紹每一隻貓頭鷹個名啊、佢嘅品種啊同埋佢嘅歲數嘅。好，終於可以入去啦，哈哈！我哋要好靜、好靜、好靜。咁呢喺呢度見到每一隻貓頭鷹後面呢都會有佢個名啦，同埋其實呢上面都有佢嘅歲數、佢嘅出生年份㗎喎。咁你見到上面有個心心嘅標誌呢，就係代表係一個 BB 鸚鵡啦。咁而家呢個職員就示範點樣去用手指去掂貓頭鷹個頭。你睇下個貓頭鷹幾得意，佢有鼻，佢有鼻，今次得咗啦。咁基本上呢，向上望、向下望、向左望、向右望，都有好多貓頭鷹噶。咁其實呢，你見到有啲貓頭鷹呢係瞓着咗噶，睇幾得意。咁裡面呢，其實都有啲台啊、凳咧，可以俾你坐低嘅喎。陣間就知道呢啲凳有咩作用啦。咁有啲貓頭鷹呢，後面有個貼紙寫住休息中，咁即係唔可以搞佢嘅。大家覺得呢隻貓頭鷹熟唔熟口面呢？係咪覺得同魔法有關呢？咁大家都可以同貓頭鷹玩啦。咁個店鋪咧都會提供個手套咧，就俾你等你隻手費事受傷嘅喎。好啦，終於到我啦！今次呢隻貓頭鷹咧，佢就係叫 Pepper， 咁佢好似得6、7個月大啫，所以咧佢好活躍嘅。陣間你就知道究竟佢有幾活躍啦。係咪好得意呢？你真係好得意㗎！大家可以留意下Pepper嘅互動啦。應該是很慢的靠近那個手上點一下，因為你不要這樣這樣。佢真係好活躍啊！佢咁喺隻手上邊行來行去啦，之後佢就好似想咬斷條繩添啊！同埋好叻望鏡頭㗎，佢成個 DJ 咁，個頭喐來喐去。發生咗一啲事故，就係佢已經爬到我條頸上面啦！睇下，佢真係好活躍啊！佢仲要望住個鏡頭添啊！
咁其實喺呢1分鐘呢，我就 keep 住呢個姿勢唔喐嘅，因為我好驚佢再飛來又飛去啊！咁大家欣賞下 Pepper 嘅魅力啦！好，放低咗 Pepper 之後呢，我就嘗試下用手指去掂下貓頭鷹嘅頭先。其實我都發覺呢啲貓頭鷹好中意互相啄大家嘅喎，唔知咁樣係咩意思呢？咁如果你中意啲貓頭鷹呢，當然可以帶啲手信返香港啦。咁今次呢個 package 佢都會包返一張相，就係我同 Pepper 嘅合照啊！哇，咁快又要去第2間 cafe 啦！我哋今次去豬 cafe， 咁行 cafe 之前呢，我就見到一個士多啤梨嘅冰糖葫蘆，好似好好味啊！呢個係咪類似香港嘅冰糖葫蘆啊？好味啊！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じゃあ、はい。嗰個豬咖啡。到咗第2間咖啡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揀咗30分鐘呢個嘅 package 啦，總共就2200 yen。咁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你所有嘅嘢就擺落個儲物櫃裏面。好急不及待可以睇到啲豬啊！好啦，今日而家準備入去啦。你睇下，已經有好多豬圍住我咁啊！咁個 staff 咧就會帶你去個位度啦。之後咧就鋪一塊被咁落你對腳上面，咁就等啲豬可以行上嚟嘅。身後面隻豬啊！睇下身後面。周圍都係被包豬啊，被豬包圍啊！而家世界將我包圍，我而家被豬包圍。佢哋會擒上嚟㗎。好多豬啊！咁咧其實佢咧就係豬仔嘅媽咪啦。之後咧黑色呢隻其實就係啲豬仔嘅爹哋。有冇啲豬係咁喺個女仔身上？而家啲豬湧埋過嚟啦！而家啲豬湧埋過嚟啦！你做乜事啊？死啦！而家佢哋湧埋過嚟啦！嗱，而家擒咗上嚟啦！擒晒上嚟，擒晒上嚟！唔知做乜好，唔知做乜好！哇！佢哋做咩好咧？我哋想做咩？好驚喎！好驚喎！哇！佢哋而家喺度做咩咧？哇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咁其實啲豬都好叻㗎，佢哋識得自己喺一個啱嘅地方屙屎屙尿。睇下啲豬有好多唔同嘅顏色，好得意啊！咁咧其實都仲有啲小食嘅，咁我就叫咗個冬甩。好啦，咁我試下呢間豬咖啡嘅冬甩啦。
Staff 咧解釋咗點解啲豬咁嘈咧，就係因為咧佢哋而家係肚餓，佢哋準備食 dinner，所以佢哋就特別嘈。咁其實咧，嗰啲職員咧隨時都會叫啲豬過嚟同你玩嘅，所以你一啲都唔會感受到寂寞嘅。好啦，同有啲豬已經玩到好攰啦，我哋仲有第3間咖啡。到我哋今日行程第3間動物咖啡，佢就係刺蝟咖啡。咁咧，佢都喺新宿嗰邊嘅。間嘢咧應該喺呢度㗎啦。好，間就喺呢度啦，2樓。行上嚟嘅時候就已經係呢位啦。係。咁今次我都係揀咗30分鐘嘅 package 啦，總共就1300円嘅。咁咧我都咧順便咧就買咗啲嘢食啦，就去餵嗰啲刺蝟嘅。咁嗰度咧都用咗500円嘅。咁等我餵啲蟲仔俾公主食先。好，第一次失敗咗，第2次，哎呀，佢都係唔走過嚟食噶。好，嚟多次啦，最後一次，今次終於餵到 Angel 食啦。Angel 呢個小公主真係好得意啊！咁我職員都好好心幫我拍咗一個擁抱 Angel 嘅時候。Thank you. Bye. Good. Really careful, kids. Okay, it's good. Okay. Thank you. 咁你見到啲半歲嘅刺蝟係好細，連隻眼都未擘大嘅。相信大家對 TeamLab 一啲都唔會陌生㗎啦。咁大家有冇諗過喺 TeamLab 嘅環境之下去食嘢呢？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去試下呢一間同 TeamLab crossover 嘅餐廳，佢係叫月花。咁其實你一到去咧，就會一張大台啦，大台上面咧只可以坐8個人啫。咁你見到周圍咧，其實已經好似 TeamLab 咁樣，有好多頭燈形式嘅嘢。咁而家我哋今次食呢個 menu 咧，就主要以冬天呢個季節去做主題嘅喎。咁你見到上面咧有好多 projector 啦，咁投影啲唔同嘅影像出嚟嘅。咁咧佢個每隻碟咧都有個特別設計。你見到 projector 咧就會射落個碟上面，而當你喐隻碟嘅時候咧，個 projector 個燈咧都會跟住個碟去喐嘅喎。咁當你揾一啲嘢去遮住隻碟嘅時候咧，咁個 projector 個燈光咧就會消失嘅。咁當我舉多個例子啦，就好似呢個碟投射出嚟嘅影像都會跟住隻碟方向移動嘅。好，咁嚟緊呢5分鐘帶大家感受下呢個 TeamLab 環境之下食嘢嘅氣氛啦。